你部 Benz 會唔會開起身嘅時候好似拖拉機咁響咣咣聲，或者有時候撻唔着火呢？咁絕對有可能係呢個凸輪軸壞咗啦。咁好似 Benz 嘅 E 仔、C 仔或者 S 級嘅部分發動機都會有呢種情況嘅。其實換凸輪軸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啫，工時費亦都唔貴，但係呢要注意嘅係佢有正廠同埋品牌件。兩者之間價錢差3倍喎，所以呢個咧就好考究我哋點樣選擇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車行嚟講都係建議你換翻直廠件，因為咧日後冇咁多過手尾跟。如果成個換落嚟，如果換正廠件嘅話，大概都要5、6千蚊；如果係換品牌件嘅話，可能2、3千蚊就夠。假如我哋由得佢拖拉機咁響，或者打火唔着，我哋都可以接受嘅話，其實係唔得嘅，因為佢有可能會爆光。如果爆光嘅話，咁就要大整發動機啦，咁樣就係幾千蚊嘅事情，可能係萬嘅2、萬蚊嘅事情啦。整車穩健多，保證冇得多。